好，咁喺呢條片入邊咧，就會示範一下咧點樣用呢個嘅 dilution 稀釋方法咧，去整一個 standard solution 啊。咁咧而家就有個情況係咁樣嘅，我有咧0.10m 嘅 purple solution 就喺呢個樽入邊啦。咁咧我而家要做個實驗咧，就係需要100 cm cube 0.025m 嘅 purple solution， 即係咧呢個唔啱用啦而家。咁而我又冇任何嘅 solid purple 喎。咁所以咧，我就唔可以重新透過之前所教嘅 dissolving 去整翻0.025m 嘅呢個 solution。咁點搞咧？咁樣咁 dilution 咧就係一個唯一嘅可行嘅方法啦。咁我哋咧就點樣做呢個 dilution 咧？咁就我哋係需要咧做一個嘅計算先嘅，就係咧我要計一計咧，我要幾多0.1m 嘅 undiluted purple solution。先至可以咧透過加水加到100 cm cube 咧，就將佢個 concentration 咧係降低到0.025m 咁多咁樣。咁個計算咧個方法係好簡單嘅啫，就係咁我哋 simply by solving 咧一調嚟調去咁啦，總之就咁咧我哋就會計到咧 V 咧啱啱好會係0.025嘅。咁呢一個咧就大家留意翻咧，佢係 dm cube 㗎，因為咧呢個 volume 係 dm cube 咧，咁呢個 volume 咧都會係 dm cube 嘅。咁就0.025 dm cube 咧，就即係話25 cm cube 啦，做一個嘅單位換算就 OK， 大致上係咁樣啦。即係咧，如果我抽25 cm cube 嘅呢個出嚟之後咧，就加水加到100嘅話咧，個 concentration 咧就應該會係變成咗0.025m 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啦。咁但係我哋要做呢個步驟咧，就需要一啲嘅特殊 glassware 嘅。咁首先咧，就點樣可以抽到25 cm cube 嘅 purple 而係抽得準確嘅咧？咁我哋就需要咧用一支叫做 pipette 嘅工具。咁就係呢一支咧好長嘅呢一支 glassware 啦。咁佢上邊呢一度咧佢有25呢一個字嘅。咁同埋咧佢呢一度咧有條線嘅。咁就係顯示出咧，如果我哋抽啲 solution 抽到呢一條線咧，咁佢就可以用嚟轉移到 exactly 25 cm cube 嘅 purple solution 啦。咁我哋就亦都需要一個100 cm cube 嘅 volumetric flask 咧，就係用嚟俾我哋一陣間配即係加水加到去100咁樣啊嘛。咁就呢一個 volumetric flask 係同上次嗰條dissolving 嗰一 part 講嗰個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咧就唔多介紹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做啦喎。咁我哋做嘅第一步咧，就係倒少少嘅 purple 出嚟先啦。呢個0.1m 就倒落去一個 beaker 入邊啦。嗱，呢度咧要強調啊，我呢個 beaker 咧係非常之乾嘅。OK，再抹一抹先，有滴水喺呢度。OK，咁點解咁強調一定要係乾咧？咁樣就係因為咧，我哋而家呢一個 solution 咧係要 exactly 0.1m 咧，我一陣間做嘅所有嘢先至會 work 噶嘛。咁如果呢度咧有幾滴水嘅話咧，我倒完落嚟之後咧，咁佢咪會稀釋咗咯。咁我哋啱啱嗰啲計算咪全部會錯晒咯，唔啱用咯咁樣。咁所以咧呢個 beaker 咧本身一定要係乾嘅咁樣。咁呢個留意咯噃。好啦，咁然之後咧就我哋抽25出嚟咯喎。咁啊攞呢支嘢嗱，但係呢支嘢咧又係有伏㗎。呢支 pipette 就係咧，你見唔見到咧入邊咧有啲水啊？因為咧頭先我洗乾淨過嚟啊。咁咧就正如頭先所講，如果呢一支 pipette 有水嘅話咧，咁我哋抽，其實入邊啲水咧係會稀釋咗啲0.1m purple 噶嘛，咁就會變咗咧，其實呢一支 pipette 咧抽到呢一條線之後咧，入邊個 concentration 應該係會低過0.1m 咧，咁就會唔準啦咁樣。咁所以咧，好似頭先個 beaker 咁樣咧，理應咧我要整乾佢嘅。喂，咁但係呢一支嘢咁鬼幼，我點樣可以整乾佢咧？我冇可能插到張紙巾落去噶嘛。咁所以咧，我哋會用第二個 approach 嘅。咁就係我哋咧會用呢一個0.1m purple solution 咧去洗呢一支 pipette，令到咧佢呢一啲液體咧係唔再係透明嘅水啦，而係呢啲0.1m 嘅 purple solution。嗱，咁我示範一次咧，大家就應該會明噶啦。咁而家咧，你見到入邊有水噶嘛，係咪？咁我就唔理咁多，我咧就照抽少少上嚟先。咁咧就會有個泵咧係俾你去泵呢一啲嘅 purple 上嚟嘅。好啦，嗱咁咧我就泵咗少少嘅0.1m purple 出嚟啦。嗱，但係咧因為入邊本身有水啊嘛，咁所以其實咧而家呢一個 pipette 入邊咧應該就唔係 exactly 0.1m 嘅，而係咧
本身 pipette 入邊嘅嗰啲水咧，其實應該稀釋咗少少咧，咁所以應該唔準嘅。咁但係唔緊要啊，我哋咧而家咧就用呢一啲嘅 solution 咧，咁樣去啷呢一支嘅 pipette， 跟住咧呢一啲 solution 咧，我會倒落 waste bottle 嘅。好，我啱啱做嘅嘢咧就係用啲 purple 咧去洗呢一支嘅 pipette 啦。咁咧呢個時候咧入邊仍然係好濕噶嘛。咁但係同頭先個情況咧就唔同咯喎。頭先洗之前咧呢一度嗰啲咧係水嚟嘅，但係而家洗完之後咧，其實呢一啲嘅液體咧係嗰啲0.1m 嘅 purple solution 嚟嘅。咁咧就變咗咧，而家我再抽呢啲 purple solution 上嚟咧，就唔會稀釋咗，咁所以咧就個 concentration 咧就可以 keep 翻咧係 exactly 0.1m 啦。咁但係咧就呢一個嘅 washing 嘅步驟咧，我哋會洗3次嘅，咁咧就確保咧佢入邊呢幾滴嘢咧係真係 exactly 0.1m 嘅 purple 嚟嘅。咁呢度咧可能就有啲難理解啦，但係咧我哋一定係要洗多幾次先穩陣嘅。好。嗱，咁咧呢個時候咧，就呢一支 pipette 咧已經乾淨啦。你當我已經洗咗3次啦。嗱，咁呢兜 solution 咧，啱啱攞嚟洗呢支 pipette 咧，就我會倒咗佢嘅。點解咧？因為咧，可能頭先支 pipette 有2滴水入咗嚟呢度咧，咁就導致個 concentration 唔係咁準啦。咁所以我倒咗佢咧，我就倒啲新鮮嘅出嚟咁樣。咁甚至你可以用呢一啲嘅 standard solution 咧，去再啷一啷呢個 beaker 咧，咁總之咧就令到佢個 concentration 係越接近0.1m 越好啦。嗱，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就真係 ready 啦，呢支 pipette 咧真係 ready 用嚟用啦咁樣。咁我哋咧就真係準備呢一個嘅 volumetric flask， 我哋而家咧就抽25嘅呢啲過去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啦。嗱，咁大家可能有個問題喎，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咧入邊咁多水嘅，點解？咁就因為咧我啱啱洗過嚟啊嘛。咁我使唔使用呢啲嘅 purple solution 又去沖乾淨個 volumetric flask 咧？咁樣怕唔怕佢會稀釋咗咧？嗱，咁咧大家要留意啊 ，volumetric flask 咧係唔需要用呢個 purple solution 去洗嘅。點解咧？因為我哋一陣間都要加水落去噶啦。咁其實咧就如果你一開始入邊咧係你用咗 purple solution 去洗佢，咁反而咧係會令到呢一度本身入邊咧就已經有 purple 啦，跟住我再加多25cm cube 嘅 purple 落去咧，咁反而咧一陣間做完之後咧，嗰個 concentration 咧就會高過我哋 expected 噶啦。咁所以咧呢一個 volumetric flask 咧有水係唔緊要嘅，你千祈唔好加啲 purple 落去添，如果唔係會多咗噶啦。一陣間加埋呢一啲入去之後 ，OK， 咁咧就我哋繼續。咁啊，而家抽25出嚟咯喎。好嗱，咁抽嘅時候咧，呢個技巧嚟嘅，咁就係咧，呢度咧，我會首先抽超過呢一條線咧，咁樣跟住咧，我就會慢慢放我隻食指咧，就直至到呢一個嘅liquid 咧嘅 meniscus， 即係 U 字形嘅底部咧，係啱啱好掂到呢條線嘅。咁呢一個步驟咧，係要考啲功夫嘅，即係咧通常頭幾次做咧都係會個手指嘅力度控制得唔到咧，咁所以控制得唔好咧，咁所以就會即係過咗龍啊之類咁樣嘅。咁但係唔緊要嘅，練多幾次咧就會越嚟越快咁樣噶啦。嗱，咁咧我而家已經都搞掂咗啦，係啱啱講嘢嘅呢一個時間，咁可以俾大家去睇一睇啦。OK，咁啊 U 字形嘅底部咧會係啱啱好掂到嗰條嘅 mark 嘅咁樣，咁就唔好 hold 佢咁耐，因為如果唔係咧，佢一路一路咁樣咧，佢會逐滴逐滴咁樣滴走咧，咁佢就會越嚟越少噶啦。咁我就盡快咧去將佢加落去呢個 volumetric flask，咁只需要放手，咁咧佢就會慢慢咧去流落嚟噶啦咁樣。OK， 嗱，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成個實驗嘅第一步啦。Transfer 25cm cube 嘅0.1m purple solution into a 100cm cube volumetric flask。呢個咧就係我嘅第一步，終於都做完啦。啱啱講完咁多嘢，好啦，咁而家咧又有個問題喎，就係咩問題咧？就係我加完 pipette 入邊嘅 purple solution 落去個 volumetric flask 之後咧，
呢度咧其實仲有一滴仔噶嘛，而且呢一度都會即係個玻璃嘅內壁咧會有好多滴嘅呢啲 purple solution 嘅喎。咁點樣去處理佢咧？使唔使泵翻佢出嚟，或者攞啲水沖佢出嚟咧？答案係唔使嘅。嗰啲科學家咧設計呢一支 pipette 嘅時候咧，已經計咗你用嘅時候會有呢一滴淨喺度噶啦。咁所以其實咧就我啱啱做完嘅呢堆嘢咧，即係我唔使特登沖佢咧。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入邊咧，其實已經係 exactly 25 cm cube 嘅 purple solution 噶啦。如果你咧吹埋最尾嘅呢幾滴，或者沖埋呢幾滴入嚟呢一度嘅話咧，反而會導致咧會多咗嘅嗰個 purple 係。咁所以咧係唔好嘅。OK， 我哋係唔需要去吹佢，唔需要成咁樣嘅，就咁就得噶啦。好啦，而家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咧就有 exactly 25 cm cube 嘅0.1 m per。咁我哋根據一開始嘅計算咧，只需要加水加到100咧，咁佢個 concentration 就會自動變成0.025 m 噶啦。咁呢個步驟咧就同上次係一樣嘅。OK， 呢個係 step 2啦，叫做 add distilled water until reaching the graduation mark。咁又係咧，最尾幾滴咧就唔好心急啦。OK， 咁咧好快咁整完啦，咁啊俾大家都睇一睇啦。咁就呢一個嘅 U 字形底部 meniscus 要掂到嗰一個嘅 graduation mark。OK， 咁又同上次一樣啦。上面嗰啲水咧就好稀嘅，下邊嗰兜 purple solution 好濃嘅，未均勻嘅而家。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攞個 stopper。冇一個適當嘅 stopper 啊，咁但係大家想像一下呢度咧有個 stopper 咧，跟住咧你又反佢幾下咁樣啦，好似上次咁樣咧去撈勻佢啦，咁咧就會係一個完成咗嘅0.025 m purple solution 啦。咁回顧一下4個步驟啦，咁就首先咧第一步咧其實都係應該要計算咗先嘅 ，OK， 咁啊計完一輪啦，咁然之後咧就我哋用呢個嘅 pipette 呢一支嘢就 transfer the standard solution into volumetric flask。咁但係呢支 pipette 頭先講嘅咧係要係預先用呢個嘅 standard solution 咧係沖洗乾淨嘅，唔係淨係用水沖嘅。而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咧就淨係用水沖嘅啫。OK， 好啦，做完呢個第2步之後咧，就到第3步咧就係加呢個嘅 distilled water until reaching the graduation mark 啦。第4步咧就係塞住佢，然之後咧就反佢幾下咁樣啦，咁咧就撈勻佢咁樣，咁就完成咗啦。